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均價7字頭可以買到中山市區豪宅片區嘅豪宅樓盤嗱，大家對呢個新聞咧係咪似曾相識呢？呢個新聞咧係舊年大概10月份到啦，位於中山市火炬嘅豪宅區海欣雲頂進行咗一個大劈價嘅行動啦。當時 Ivan 都第一時間過嚟拍翻條片俾大家知道嘅，相信咧有啲觀眾朋友都係嗰條片先識到 Ivan 啦。而嚟到今日啦，發展商咧雅居樂就正式退出咗呢個樓盤嘅開發啦。成個樓盤一期就已經接近係售罄嘅狀態啦。目前咧係由中山市嘅政府咧介入咗佢嘅2、3、4期嘅開發工作。今日咧點解又會翻嚟同大家去拍呢條片呢？就係依家準備新推，即係嚟緊嘅星期6啦，佢會加推係屬於4期17座嘅單位，均價都大玩8500蚊一平嘅清水單位，17座2梯4伙，分別係2個127平同2個143平。朝南向望山景，頭先我上去睇咗個 showroom 咧，非常之靚嘅，因為畢竟咧係屬於政府叫做保交樓嘅政策入邊啦。但係 Ivan 始終都係保留住自己嘅觀點，就係保交樓，但係咧唔保質量。但係如果大家按照依家咁嘅價錢8500蚊買翻嚟，再加多1000零2000蚊嘅價錢去裝修咧，唔係話算特別平嘅，但係都係可以勉強接受到啦。畢竟因為海欣雲頂之前佢嘅定位咧都係屬於豪宅嘅定位嘅，成個樓盤嘅下沉式會所啦，再加埋依家整好有一大半開放嘅園林入邊咧，都係比較靚嘅。如果大家咧想要睇呢個盤嘅話，就對佢嘅質量唔好抱太大嘅期望，但係就係講真句，佢價錢係事實係比較平啲嚇。OK， 就轉頭咧都會同大家上去睇下佢17座最新嘅一個 showroom 啦。依家咧我就喺佢嘅會所上邊園林呢個位啦，同大家第一視覺去睇下佢嘅園林，即係交流咗大概年零嘅時間啦。佢園林 keep 得如何？嗱，依家我嘅位置咧就係屬於4座同5座嘅過渡位啦。傳聞中咧任達華都係買呢個樓盤嚇，唔知係真定係假嚇。成個園林咧，依家我整體而言，第一感覺就係 keep 得還唔錯嘅，係啦，即係地面咧，我哋會見到並冇咁多嘅樹落葉啊，即係物業管理都係比較好啲嘅。並且咧喺呢邊咧都種咗啲黃皮啦，呢個應該係黃皮嚟嘅嚇。跟住咧就成個園林 keep up 都係比較靚。轉頭咧都會帶大家上去睇下個 showroom 嚇。OK， 呢邊咧就4座已經交咗樓噶啦，4座同1座咧就靠近南愛環呢邊嘅，係會嘈少少。平時如果我哋想要落1樓嘅話，就可以通過呢部 lift 落返去1樓嘅下沉式會所啦，跟住出到去小區嘅大門口，跟住呢度呢，就會所上邊嘅撈空位。今日早上呢 Ivan 收到消息之後呢，就第一時間嚟到現場同大家去拍攝呢條片啦但係呢，可能喺 showroom 嘅感官唔會太好啦，因為人太多啦。OK， 咁呢個下沉式會所其實好靚嘅，即係如果我哋喺1樓嘅會所，即係個玻璃望出嚟嘅話，望到呢一片好靚。呢邊嘅空地呢，未來都會起樓嘅，就係2期、3期、4期嘅位啦。所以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到時會有少少遮擋，但係擋咗之後，反而我覺得係更加好嘅，園林就會更加清爽啲啦。平時呢，如果我哋除咗坐 lift 之外呢，我哋仲可以行呢個樓梯上返嚟嘅。下邊嘅園林做得靚啦，有烏桕樹啦，大部分都係烏桕樹嚟嘅。就往返呢邊。同樣嚟到呢邊嘅話，都會有返2個 lift 可以落到去1樓位置嘅。準備開盤咯，叫做海欣天境。嚟緊呢，聽講下就除咗依家127平同143平嘅單位之外呢，仲會有大平層嘅單位。如果大家想用面積大些少嘅話，可以再留意下啲最新嘅消息。OK， 依家我哋就嚟到呢一邊
同大家睇下呢個圖先。嗱，一座、二座、三座、四座、五座呢度係屬於一期就已經賣晒㗎啦。咁呢邊嘅790呢就屬於二期嘅，10、11、12、13、14呢就屬於係三期，呢邊屬於四期。咁目前呢發展商最售嘅就係呢一座，呢兩個呢就127平嘅，呢兩個呢就143平。睇翻個圖嘅話，呢兩個即望出去嘅景觀會更加靚啲嚇。咁後期咧，阿 Kelvin 啊，我哋嘅攝影師咧都會上翻航拍嘅鏡頭俾大家睇得會更加清晰啲。嗱，咁呢一座呢，就係舊年大降價嗰一座啦，叫做成個小區嘅樓王單位。但係依家呢，由於佢前邊嘅17座、16座起好咗之後呢，似乎又不是那麼樓王喎。因為個景觀好似擋住晒啦，咁嚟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要見到就係呢度係兒童遊樂場嚟嘅。咁佢除咗佢係上咗水泥之後呢，再噴咗油嘅，就唔係純塑膠跑道。咁嚟到中間呢個一期同四期嘅交界處呢，頗有特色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四期呢度係屬於抬高咗一層啦。咁發展商呢就將一個兒童遊樂場嘅垂滑梯呢，就起咗喺一期同四期嘅交界處。喺上邊垂滑梯玩到你啦，下邊呢個幾有意思嘅。好嘅，即係好嘅 idea 呢，一定係以人為本嚇。咁俾小朋友會有更加多嘅活動空間啦。見到個草坪好乾淨呢一邊可以睇睇。呢一座呢，就係舊年 Ivan 排隊幫客戶搶嘅嗰一座啦，但係有啲可惜嚇，未必搶到太多。OK， 咁呢一座呢，我哋依家見到好多都已經入咗伙啦，包括樓上呢都聽到有裝修嘅聲啦。我哋見到好多業主都封咗窗。呢一邊呢，就算唔算話太嘈嘅，係啦。嗱，依家主要最售嘅就係前邊嘅17座，呢一邊呢係一座。喺示範單位之前啦，都同大家講下海欣雲頂嘅位置，照顧下新觀眾朋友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佢係屬於係火炬開發區嘅海欣新城片區啦。呢個位置係中山好早之前嘅富人區嚟嘅，入邊我哋轉頭上去 showroom 望到嘅別墅啊，或者係高層，基本依家目前賣緊嘅價錢呢，都係16700。別墅嘅話，基本要去到1000萬打上嘅，係啦。呢一個片區係成個中山最傳統嘅富人區，所以佢依家目前賣咁嘅價錢呢，即係將成個中山嘅樓價帶咗落嚟嘅。第二個呢，就係樓下嘅商業配套都係比較成熟嘅，因為喺17座呢度有個路口呢，可以行落去，就會落到去成個小區嘅叫做淘金街嘅地方啦。淘金街嗰度呢，係成個片區最成熟嘅商業街嚟嘅。入邊會有寵物醫院啦，有藥房啦，有乾街市啦，或者我哋想要嘅麵包店呢，等等都會有。係啦，依家呢，就大概咁嘅位置啦。如果係正前方嘅南外環呢，對於我哋港車北上嘅觀眾朋友呢，就非常之方便啦，係可以直接開車去到港珠澳大橋。大概路程呢，就30分鐘嘅時間，就可以經港珠澳大橋翻香港啦。如果我哋想用翻香港嘅話呢，同樣南外環呢係直上深中通道嘅。另外就係呢度附近係有博覽中心，或者係去 Top Park 富日城。呢幾個位置呢都係有中港直通巴可以翻到去香港。整體而言呢，佢嘅商業或者交通呢都非常之好啦。並且佢呢一邊嘅生態環境係特別好啲嘅。OK， 依家同大家上去睇下佢 showroom 嘅情況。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都好耐冇見到類似咁墟冚嘅場面啦嚇。同樣嘅樓盤喺舊年嘅大概大半年前啦，都出現過類似咁嘅情況。依家我哋就過嚟先睇呢個143平大4房嘅單位。143平咧，佢係可以做到有雙套間，相對3個洗手間嘅，而且南北對流。但係頭先我睇嗰下咧，就係個景觀爭少少啦嚇。首先入到嚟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
左手邊呢度咧就有一間細嘅客房啦。咁呢一間房作為發展商去做佈建嗰時咧，係贈送到有一半面積嘅 size， 唔係話特別大。咁啊長度大概係講緊2.2度嘅啫。咁啊呢間房嘅 size 咧就大概係10個方啦。咁啊呢度咧係有個玄關位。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玄關櫃喺度啦。係後邊咧，哇今日真係人非常之多嚇。本嚟想第一視角同大家去睇嘅，但係冇辦法。延伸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就可以見到一個客廳位啦。嗱，客廳嘅位置咧就好闊啦。咁我哋睇到大概差唔多有去到3.8米嘅一個開間。咁啊出到嚟之後咧，咁啊就一個大概7米嘅長露台。長露台嘅話，呢一個方向咧係朝南向，係可以望到山景嘅，西南向。咁啊，成個山睇起身就好乾淨啦。之前發展商買緊係前邊嘅一座嗰一座，咁嗰座嘅話，反而係佢05戶嘅話，會俾成條南外環好似對到屋企咁樣嘅。但係嚟到依家嘅4期17座咧，就減少咗咁嘅情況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個戶型啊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啊，入到嚟呢個位置。餐廳你唔使話去諗住擺6人位啊，或者係8人位嘅，反正全部都可以齋到。咁啊呢個位置同時我哋係可以做到一個餐邊櫃。對翻嚟廚房嘅表現咧就偏細咗少少嘅。咁啊但係有冇改動空間咧？有嘅，就係我哋 book 咗呢個牆。嗱 book 咗呢個牆之後，同時係可以做一個 L 型轉角嘅廚房位啦。咁啊基本係容納到2到3個人喺呢度煮飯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啊呢一邊咧就係朝東向，東向嘅話咧就望翻樓下嘅內園林。哇，其實我見到成個海茵雲頂嘅進度都非常之快啦。舊年我哋過嚟嗰時咧，呢度都仲未打地基嘅。跟住呢度依家基本全部整好晒嘅，並且下邊嘅園林開通咗啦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個少少特色嘅就係我哋下邊可以見到一個兒童遊樂場啦。佢係從嘅3、4期啦，2、3、4期上邊跟住連通到去1樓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反而依家我哋見到係4期嘅單位咧，即係最瘦嘅呢一期，佢係抬高咗1層地面嘅。係咁啊，入到嚟之後咧就係4房啦。右手邊呢間朝北向嘅兒童房啊，大概都係12個平方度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一邊咧個飄窗位就幫我哋係揼咗佢嘅。嚟到對面呢間係其中嘅一間套房啦。套房嘅話 size 就偏細咗少少嘅。嗱，我哋擺一張1.5米嘅床之後，靠住呢邊如果係做埋衣櫃咧，會顯得成間房就會顯得好壓迫嘅。咁啊呢度咧偏向於大家去整翻一啲半開放式嘅一個衣櫃啦，做趟門嚇。OK， 咁啊入到嚟咧就見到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同樣呢個景觀望出嚟都係好舒服嘅，係啦，因為成個中山嘅龍馬咧就係五怪山嘅生物，所以咧我哋望出去成個綠色咧好靚嘅。嗱好啦，延伸過嚟呢邊咧，我哋會睇到客廁位。嗱客廁咧做咗2進式嘅，橫頂佢嘅 showroom 咧不嬲都係做得幾靚嘅，包括佢1期都好啦，喺2座嗰啲示範單位咧都做得好靚，啊空間感係 OK 嘅。咁延伸過去對面咧，我哋可以見到阿 Owen 啊，係啊，跟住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非常之大。嗱點解咧？同樣佢放咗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之後，嗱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做埋，即係將呢個床嘅位置往入邊去推啦。咁做一個過渡式嘅衣櫃。延伸過嚟呢度咧，哇！呢個 view還 OK 吧？因為前邊佢啱好係有一座發展商幫政府起嘅公建配套啦，擋住咗呢邊嘅景觀。如果冇咗呢一個咧，就好靚啦。特別係轉頭我哋要去睇嘅127平啦。咁呢邊咧就朝西南向，哇！呢啲位置，單呢個過渡都接近去到1.6米嘅一個闊度啦。咁延伸過嚟呢度咧有個凹位，凹位嘅話係做咗一個衣櫃喺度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睇翻洗手間嘅位置。洗手間嘅位置，你話想齋個浴缸係齋唔到嘅，因為佢面積係偏細咗少少。單呢一塊咧，可能1個平方度啦。咁延伸出嚟之後咧，成個洗手間佢係屬於比較長嘅，但係咧
類似呢啲位置，佢係屬於剪力牆，所以係冇辦法去做做舉動咁樣去拆咗佢，做成一個浴缸位啦。咁 OK， 咁呢個咧就係143平嘅。由於今日嘅睇樓嘅人太多啦，包括同行都非常之多，咁喺嚟緊可能 Ivan 再抽一日時間同大家再拍啲清晰少少嘅視頻，係啦。咁依家呢個單位咧，目前嘅總價大概係 under 喺120萬樓下咧就有交易㗎啦。即係呢個價錢咧，大家就唔使理佢質量好唔好啦，或者係發展商以後點樣嘅情況，只要我哋係抱住一個好簡單嘅諗法，我可以順利收到層樓，或者係順利攞到房產證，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哪怕佢裝修質量爭少少，我哋都有好多嘅空間可以去做舉動。嗱，咁延伸過嚟之後咧，我哋會睇翻呢個127平嘅做4房嘅單位啦。入門右手邊嗱，呢一個咧係發展商全贈送嘅結構連板嚟嘅。咁呢一度咧大概講緊係6-7個平方呢度。咁轉翻入嚟之後就係玄關櫃。哇！佢呢個過渡位置非常之闊啊。但係咧佢嘅闊度係足夠嘅。即係如果我哋要延伸過嚟呢一邊做埋一個餐邊櫃，將咖啡機啊、麵包機呢啲位置放喺呢一邊咧，都係完全 OK 嘅。係啦，我哋行過嚟右手邊睇下個廚房位。嗱，我認為127平嘅表現咧係會比143平嘅表現會好好多嘅。嗱，首先我哋睇翻廚房嘅空間啦，明顯就會更加方正、更加闊落，而且我哋想要改動嘅空間大。延伸呢度可以放到一個大嘅雙開門雪櫃啦。出到嚟之後咧，呢度就生活露台啦。生活露台同樣都係望住遠景嘅，但係呢個露台嘅私隱性又唔係那麼好啦，就會對住出邊嘅143平嘅一個主露台位啦。但係呢邊生活露台我哋一向都係會做風箱嘅設計。嚟到呢個位置就長餐台，呢個位置係 OK 嘅。嚟到呢邊咧就睇到3.8米嘅客廳。出到嚟之後，我哋可以見到。呢一邊咧望出去個景觀就真係好靚好靚嘅。嗱，呢邊咧望朝西南啦，呢邊就東南，望晒成個山景。如果係高層咧，啱好喺橙色頂嘅正前方咧，係成個海欣新城嘅奧斯湖嚟嘅。所以我哋如果買到差唔多20樓打上啦，基本就係望山景或者係望湖景都可以望到嘅。樓下呢度咧。呢個山我哋會見到依家係政府起咗一個小嘅山徑喺度嘅，咁規劃咧呢度會到時會做翻係一個市政嘅公園，即係平時我哋可以散步過嚟玩下都 OK。係啦，睇翻呢個長露台啦，其實呢個露台真係講緊大概有6.0米嘅長度啦。6.0米嘅長度連住隔離嘅呢間房，並且喺攝影師企嘅後方嗰度咧，同樣會有個凹位啦。咁嗰度咧，我哋係可以做翻個洗衣機喺嗰個位置嘅，係啦，即係兩邊風窗都冇問題啦。入到嚟呢間咧就細嘅長者房啦，大概講緊12個平方度啦，闊度同長度差唔多嘅，屬於一個正方形嘅一個房間嚇。入到嚟之後，睇下客廁嘅表現，客廁表現就細咗少少啦。畢竟咧，佢係屬於舊一代嘅產品，所以佢會將大多數嘅面積咧放喺間房度。成個洗手間嘅面積咧，你發覺佢細咗好多嘅。而且佢呢度咧，如果我哋放一個大嘅智能馬桶，呢個位置就好壓迫㗎啦。嚟到呢度勉強夠用咯嚇。就再睇下入邊嘅兒童房呢度。兒童房嘅 size 夠大啊，長度都 OK 嘅，即係我哋呢度咧做一個榻榻米嘅床，延伸想做書櫃啊、做書台咧都可以。並且咧呢一邊望出去個景觀係好正，但係可能就呢個位置，因為佢屬於舊一代嘅產品，所以佢飄窗位搭咗之後咧，你發覺呢度有個橫梁位，所以就會顯得呢個位置可能就壓迫咗少少嘅，再加上個窗簾冇拉晒落嚟嚇。入到嚟睇翻主人房。主人房先睇洗手間嘅位，反而呢個海欣雲頂咧，主人房嘅洗手間會比客廁會最大啲嘅，並且空間感各方面都比較足並且呢度仲有個窗嘅，呢個窗咧就係望翻南外環嗰邊。
咁啊，呢個 showroom 咧 ，Ivan 都係第一次過嚟，即係早上收到通知就即刻過嚟啦。啊，咁睇到呢個位置，呢個主人房會比頭先嘅143會更加大。嗱，除咗佢呢入邊有個凹位咧，係做咗一 set 嘅衣櫃之外咧，延伸過嚟呢邊，我哋要做一個過渡式嘅咧，同樣都係可以做到嘅，或者做一個子母床啦。咁並且佢呢張床咧係擺咗 king size 嘅大床。嗱，同樣嚟到飄窗位呢個位置啦，咁都係幫我哋 book 咗佢嘅。哇！成個主人房再加埋佢呢塊落地玻璃望出嘅景觀，無敵舒服。並且咧，嗱，中山嘅山咧大多數會有仙人啦，或者係電纜線。但係我哋嚟到雲頂呢個主人房呢個位，咁一眼望過去咧，係成個綠油油嘅山，一覽無遺，非常之靚嘅，係啦。咁就呢期影片同大家大概介紹到呢度，因為今日人實在太多啦，冇辦法同大家做詳細嘅介紹，係啦。咁呢個單位目前賣緊嘅售價咧係100幾萬就搞掂晒啦。即係大家如果係又想即係唔想話攞咁多錢出嚟買樓啦，咁又想買城區嘅位置咧，海欣雲頂勉勉強強係 OK 嘅，即係住得下，係啦，因為畢竟佢呢個位置咧屬於一個海欣新城嘅富人區，樓下咧同樣會有晒所有嘅商業配套，即係我哋平時食飯行街睇係一應俱全嘅。係啦，至於層樓入邊嘅質量咧，大家嘅要求可能就唔需要話講到太高㗎啦嚇，唔需要抱太大嘅期望。OK，呢期影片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遲啲 Ivan 咧都會出翻關於呢個樓盤嘅示範單位嘅詳細講解嚇，我哋下期影片再見，拜拜。